我哋而家背一背主禱文先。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你的尊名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酒食，今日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，因為國度、權柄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阿門。我哋而家見證會開始係啦，有請牧師。可能唔上咪得啦。要可能一定要其實咧行得咧係神嘅恩典嘅。舊年咧5月27號咧就做手術之後咧，發現咧醫生話咧就冇機會行得㗎啦。我隻左腳咧係完全掟唔到嘅。咁啲下回分解啊咁啊，即係講見證咧，即係唔可能話一次講晒嘅。我諗分享翻我未信主之前嘅生命嘅嗰個經歷啦。我未信主之前咧，我係23歲受耶穌洗禮，22歲之後咧就開始返教會。咁就22歲之前咧，除咗好事之外咧，任何東西都做嘅。偷呃拐騙啊，奸淫擄掠啊，即係博懵啊，去啲娛樂場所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叻，我讀書係高材生。全校係全級係10名之內嘅。全級啊！嗰時小學咧係40-50人一班，我哋4班就200幾人嘅。我立志係做醫生，因為爸爸早死，我16歲就係要出嚟做嘢。咁嗰時爸爸係開緊廠嘅。咁我哋工廠，如果大家記得年老就記得啦。1967年暴動咧，就我哋做緊炸彈，即係拋上去爆咧。咁香港政府全部撳晒啲炸彈，即係炸藥。所以我哋生意就一落千丈。李嘉誠就炒地產，我哋就冇得炒，我哋冇啊。咁我哋爸爸死咗，我哋就捱。我出嚟做嘢咧，係見到咧有啲有錢人咧，即係跟我爸爸一齊做生意咧。我爸爸教佢咧。佢見到我哋行左邊嘅馬路咧，佢即刻咧就走咗去右邊。我叫做太子仔、文仔啊，太子文。好驚我咪問佢借錢。我哋有人教我哋咧，就將間屋將個申請破產，揾一個人出嚟申請破產。我哋就所有嘅家當可以攞翻。我哋嘅決定啦，唔想我爸爸嘅名衰。我決定就係將間所有廠執晒佢，3間廠執晒佢，同埋啲嘢賣晒佢。啱啱夠話，我哋搬走咧，臨走咧，嗰個牌咧，只是及增長塑膠皮具製品有限公司，皮具製品廠唔係啊，上公司㗎咋。好大發哥，仲大發過呢排，4倍咯，3倍咯。喺度。我阿哥冇一個，阿哥肯定。我就親手攞個錘仔，一掟個嘭一聲。心裏邊即係我同呢個牌咧同歸於盡咗啦，已經。所以咧有一句説話咧就話：真人富貴厭人貧。我喺高街咧對面咧就兆華坊啦，而家改咗兆華大廈啦。我每一年咧，我哋睇住佢哋咧就
跳舞啊，成日嗰度泊私家車好靚好貴，好高尚嘅。大家未見過都嗰啲木門咧係趟木門嘅，即係話咧係古董式。我問咧原來以前咧就唔俾巡迴行入嚟喎，即係黑色啊，所以閂到木門。咁啊，我就成日咧，如果阿陳生揸車知道啦，我哋揸車人咧，我而家收工嘅做司機我知啦，我以前係咁衰咁曳。咁啊就叫人揸車靚車就畫翻人哋不得已，心地仲唔好喎，見到爆胎咧諗個辦法落去啊！但千祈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學我啊！但而家冇學啦已經，咁我就用啲牙籤咧，4條車胎就吉晒落去。咁哇真係陰公啊！嗰陣時唔知啊，兜翻喺邊個車轆左車轆流去擺喺你後邊啊！哇真係〜幾架車飛轉翻嚟真係講粗口鬧啦，可能係你積都積唔起噶嘛，冇得積噶嘛，真係要揾架車吊計吊上去，個心裏好開心。其實咧，我係付咗好多代價，高才生付好多代價。我爸爸係佢覺得佢白手興家，所以咧我隻眼好差咧，我就係夜晚唔準我哋即係翻到工廠一定幫手做嘢啦。咁我半夜夜晚係9點鐘先由我黃燈事業，我就出去做社課，做寫字啊。咁爸爸好知慳識㗎，爸爸識晒燈。咁啊讀個書啊好微作光頭癖啦。我係諗到死橋喎，即係到而家我讚自己真係咁聰明嘅。你諗下我點咧？用一個橙箱啊，喺鋪頭門口。出邊射街燈咧就坐喺度讀書，啲人都成日話我叻仔啊！呢個細路仔勤力，我跟住我心裏講緊粗口啊！我嗰陣時講粗口好犀利㗎，咁啊話咩？但睇翻咧，呢個係我熬練咗我做人咧係好拼搏。我唔識做嘢㗎，我其實咧好多工廠咧啲人都以為我識好多嘢，其實咧。爸爸教我一句説話咧，佢話你唔識就問人。佢話咧，你特別咧唔識路咧，你喺路邊就問人啦。口在路邊逢人問，有人先會指點你嘅，有人會指點你迷津，有人指點你黑路。但係咧你要錯咗，你識翻轉頭。咁我做工廠咧，我就喺工廠做咧，就做得好，由一個好低層一路做到埋車床啊，好多嘢。我做過好多用啊，甚至乎咧1973年咧股票衰退咧，我哋工廠冇嘢做咧，我就出去賣街邊。啲差人啊、警察啊拉啊，夜晚我哋夜晚無牌小販，真係無牌小販啊！大家記唔記得蔡發達咧就金石塘咀啊，而家仲喺度嘅。嗰天橋底下邊隔離一間咧，就向西環行，一間做蔡發達嚇。咁我哋咪賣豬腸粉咧，我叫側邊睇啦，豬腸粉啊！咁9樓咧做咩啦？我話豬腸粉好靚啊！唔買就你蝕底啊！嚟啊！咁叫啊！落嚟買啊！差人埋嚟咧，係嘛？大佬啊，你行啦！我話 Sir 啊！我哋冇嘢做咗去打劫咩？我話，佢話係啊，我知。咁你咧入去咧，咁再問下個看家好人喎，就叫晒嗰啲小販入去，擺晒裏邊冇得拉。即係我哋都記得呢個伯咧係個恩人嚟嘅，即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餓死㗎啦我哋。咁呢個講咧就係我過去嘅年青成長啦。點解話咧我做咗一個好唔好壞人咧？即係因為窮啊，想博多啲錢咧，咁就走去跆拳道。我只學咗跆拳道灣仔，就我自己加拿大隔離嘅灣仔小學啊。嗰時成光勇咧就喺日本韓國嚟嘅，教跆拳，我就跟佢哋學。我可以咧嗰時咧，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完全得啊，可以針過3個人嘅，即係 over。即係3個都騎 over 咧，跳 over 咧，可能而家冇人跳啊。咁我單腳咧就跳起佢，
而係跳過3個人打兩塊板嘅，個 side kick 咁啊都幾夠，而家得。咁啊就喺走合同園啦，俾啲黑社會睇戲啦，咁我就唔冇㗎，我就得唔入。咁我同佢入咗去就40年前到啦，見過佢啦，以後就冇見過佢啦。佢係全球10大通緝犯，全球軍火妓女乜玩到乜都齊㗎啦。咁但係咧翻嚟香港就見咗佢哋4支槍，唔係合法㗎，真係完全唔合法㗎。佢係要保護自己，警方要揾佢，黑社會揾佢，兩隊都揾佢。你知警方揾做咩啊？等嚟做下證人啦，黑社會都係滅口啦，咁係到而家都冇見過啦。咁我自己喺個環境咧就係覺得我識講到粗口啦，我左手一定係煙仔，右手一定一支啤酒喺度㗎啦，即係左右手好少有，冇乜離我手裏邊啊！我記得翻教會嘅時候咧，開始翻教會咧，點解翻教會咧？試下唔好學啊，但係都不妨學嘅。男仔咧嗰陣時喺出邊咧品得多咧，又話哎呀翻教會最好啦，教會啲女仔最純正嘅最純品啊咁我跟住女同學咧，佢個妹咧話：哎呀你都冇得救啦！我係我冇得救啦。翻教會，我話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嗰樣記唔記得啊？嗰時我讀小學咧喺都話基督教會培讀中學嘅時候咧，我話牧師冇嘢做㗎，個牧師食飽飯嗱，呢個唔好學嚇，食飽飯等事喎，好粗俗嘅唔好學嚇。食飽飯等事喎，我都講我嗱牧師嘅時候咧，跟住個同學就問我話：咪而家呢個姚牧師咧，咪得食乖。我哋話覺得牧師係冇嘢做嘅，其實牧師做到牛趴喺度都唔知嘅啫，即係我做緊牧師之後，即係咁蝦一路做，半夜打個電話嚟就撲到佢，乜都去啊！即係唔知死人冧樓乜嘢都去。但喺嗰裏邊咧經歷到好多嘢，咁又翻咗教會啦，咁你知翻教會灣仔教會咧就係嗰個酒吧嚟嘅，即係軒尼詩道72號匯豐銀行對面。叫新威大廈，而家我都冇人記得嗰座樓㗎啦。我話咩？我會背俾你聽，因為我翻咗台啊嘛，即係以前喺度成長。我最記得嗰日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就平安夜。即係我真快樂啦！我真快樂嗰陣時走音樂唱啦嚇。個差佬就問我啦：喂，你做咩飲醉咗酒啊？我話名啦，阿 Sir。佢喎，而家冇咗白紙牌香港交做冇喺香港牌啊！佢咁多國啊，成日咧上親拜會咧，我手上一定4包香港膠食齊嗰啲嘅，咬完之後咧，唔出聲嘅，第一幾多唔出聲咧，一驚出聲講粗口，啲人話我啞嘅，但係冇出聲啦，我哋而家近期叫露底啊嘛，即係冇露底特快俾人睇啦，即係啲潮語學㗎，要學㗎，我哋站喺年青人要諗下呢啲，即係成陣煙味臭味嗱聲攞去擺幾支白紙牌香膠，咁跟住狂飲2罐可樂。上到教會咧，我最記得一次咧就喺團契講道，即係講見證，就過一生啦，即係過幾年啦。我周邊有機會做咗職員啦。喺職員會去彈開啲姊妹，即係傾緊有啲乜聚會點樣做啊？彈開，我心裏邊話加拿大嘅姊妹一定唔會揾，一定唔會揾個苦啊！同我弟兄講，就佢就話弟兄就話你傻啦，加拿大咁多姊妹你唔揾，你唔揾邊度啊？一定揾，真係唔係喎？真係話上帝咧又憐憫我喎。即係好多姊妹咧，好好嘅，真係好好嘅。到而家我仍然都好欣賞啲姊妹，即係有心意嘅姊妹咧，都係好欣賞佢，真係好。但係收尾咧，我有機會咧就走咗去一個工業軍團契，專去向基層傳福音。個使命咧，我係基層傳福音嘅。而家你唔好同我講英文，因為我英文已經50年冇用，完全係零啊！
我最記得寫咧11你識串都11都唔識串，真係識講唔識串啦啊！真係有啲英文即係而家英文真係慘不得了，完全講普通話講英文真係唔掂啊！真係唔掂當啊！50年冇用，即係廢咗武功㗎啦。但係咧，好感謝主啦！我喺嗰個官方團契到而家咧，我亦都係喺基層裏邊做工作。好多教會又想問我會唔會去做一啲大嘅教會，我話對唔住啦，我係都係想做呢間教會即係做基層，冇人亂去做嘅。大家冇同嗰啲路邊隻傾過偈啊？乞兒啊傾過偈啊？好大陣味㗎，好難頂㗎嗬！唉，我教你一招，要和諧要識我笑，有冇笑喎？但係微嘴咪嘴，咁同你講有乜需要？咁其實咧，我頭先都唔透氣㗎，游水你識游水嘛？游水冇透氣，褪開。呢個專家嚟㗎，呢個第2名啊，第幾名啊？即係褪開啲，咁透氣。點解咧？我哋千祈唔好同啲露宿者或者人咧就俾啲面色佢睇，即係話咧，哎呀，千祈唔好啦！我有個姊妹揞住手啊，我對唔住啊，請你行開，唔使你做。點解？即係我哋唔係歧視佢啊！佢係有味，真係好難頂嘅，真係好難頂啊！好難頂啊！真係你未試過嗰種味道啊！真係好難頂嘅。但係咧，你要同呢啲人建立關係咧，一定咧要好親密，要好親切，即係你唔會歧視佢，但係咧你亦都接受我哋人有限制，咁樣我哋有辦法同埋我哋教我係我學識。但係親愛弟兄姊妹朋友咧，都係我哋付咗代價，撞咗板。正如咧，我有時識姊妹咧，我太太咧就係喺公義科團契咁做小組，大家一齊認識嘅。咁佢都好驚我係咪一個好唔踏實嘅人？佢最深愛咧就劉達芳博士有隻劉，即係而家退咗休，就喺 K 屋做幫手啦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好嘅弟兄咧就冇幾多個嘅，好嘅弟兄冇幾多個嘅，你不如諗下，你俾個機會自己，俾個機會我，即係我祈禱啦，我話神啊，你話我要俾一個要真係我哋心意嘅，祈禱好耐，神啊俾我睇見呢一個。我都有心花㗎，心花意思話咧，追佢嘅時候咧，另外個姊妹又好好嘅，一嚿搭2船啦，千祈唔好學啊，我衰格，卒之咧俾神鬧到我飛起就話，唔可以咁樣嘅，要悔改啊。我但係講到咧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就人生係經歷咗好多階段嘅，即係我未信主之前咧，我人生咧只係一個向錢看。揾到錢就叻仔，唔理你係用不擇手段，但係當然你唔係殺人放火種啦，係以本傷人。大家而家好中意淘寶啦，買嘢啦，其實咧都係以本傷人，即係拼多多單我哋忍受又唔住喎，忍受唔住喎，即係嗰啲大粒問題咧，應該係咩嘢咧？呢個世界咧就係一個弱強食，但係我哋自己感覺咧，我哋信咗主之後咧，唔好弱強食，我哋更加咧就喺需要嘅地方能夠擺多啲。我嚟賴到少少咧，有好多人咧話牧師咧，好多時係飲食嘅，有啲係，有啲就唔係。我自己作為牧師咧，如果係喺祈福會咧，基督教祈福會咧，專係向老人院傳福音啊、報道啊，嗰個例如佢哋咧就話咧，我就好唔同嘅，我每一次去，我到教會到今日咧，我亦都係
洗禮嘅時候咧，我哋着牧師袍，咁啊紅色帶，婚禮都係，喪禮咧我就將佢牧師袍都着，就轉咗紫色帶，係一個喪禮，就榮耀嘅身體，佢上到天父度。啊，好多人咧就會話牧師啊，呢個冇乜人，你唔使着，我對唔住。牧師袍唔係咁樣用嘅，牧師袍咧係尊重弟兄姊妹同埋安息者，尤其是安息者，話俾人聽，佢已經係好平安，翻到主嘅懷抱裏邊。甚至乎咧，去到殮房咧，一個人冇親人冇事，我仍然都堅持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咧呢個係尊重，唔係尊重我件衫。我而家話俾弟兄姊妹聽，有時叫我着，對唔住啊，我着唔到啊。你唔介意我着咧，但係咧你要睇住我喎，扶住我就即係喎，真係喎，我即係你知道我好論盡，而家唔同咗。見牧師袍度長我隻腳啊，因為矮咗3寸個字，唔知2、3寸最少啦，條褲越嚟越長啊，佢係越嚟越矮啊。我自己影相咁矮啊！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睇到咧，主有好多恩典啦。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我就會到呢度。咁我諗咧，遲啲再講咧，我譬如我點樣成長啊，點樣得到主嘅看顧咧？同弟兄姊妹分享啦嚇。我到呢度，好，我哋開始有聖餐啦嘛，係嘛 ？OK，我哋請弟兄出咗嚟，因為我請雙禮個弟兄，呢個弟兄係嘛？幫手。我驚我唔係好記，我通常咧我就會中意咧何傳，我哋何牧師啊，天佑牧師嗰度用一句説，就譬如一先嗰度。嗱，因為咧我以前咧就每一個我主教會咧，以前個教會咧。